呢度咧，大家冇搞錯啊！呢度並唔係山卡拉嚟㗎，呢度咧係廣州嘅天河區。嗱，門口呢度咧有個祠堂啊，祠堂門口咧又有個祠堂啊。呢個叫李氏宗祠。嗱，按道理咧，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啊，其實咧就係紅磚廠啦。係啦，睇地圖咧都係咁講嘅，但係咧冇意思啊，全部唔俾入。嗱，對面咧有一棟樓，好似我哋嗰啲膠凳咁樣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個我哋叫省凳啊，省凳樓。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好啦，今日又出嚟啦。好，今日喺邊度呢？今日呢喺一個好遠嘅地方啊！呢度係天河區臨江大道啊。可能有人問啊，吳生跑過嚟做咩啊？咁其實呢，咁啱喺呢邊辦事，咁呢，咁啱啊！一打開個地圖睇，話呢附近有咩睇呢？俾我發現咗啊！呢度呢，其實係屬於呢一個叫做懲戒村啊。咁即係話廣州咧，其實天河而家咧仲有一啲仲未徵、仲未拆嘅一啲城中村，咁同埋咧喺地圖上面俾我發現咗咧有兩處好有意思嘅地方，咁所以咧今日呢期帶大家咧行入去懲戒村睇一睇，然之後咧再同大家尋找下可唔可以揾翻嗰個咧失去咗嘅紅磚廠嘅記憶嚇。好啦，時間就唔早啦，我哋啊嗱嗱聲出發啦嚇。嗱，環顧一下四周先，我所在嘅地方咧，呢條叫做臨江大道啊嚇。咁呢邊咧屬於係獵德啊，一路咁過嚟啊，沿住江咁啊走到過嚟接近員村位置，再往前行咧，其實就已經係所謂嘅叫做廣州金融城嘅區域㗎啦嚇。其實咧，大家如果咧眼尖咧望遠少少嚇，見到好多呢啲高樓大廈，冇錯啦。其實咧都係屬於天河嘅金融城嘅地塊啊，咁所以呢度以後咧潛力無限啊嚇。咁我哋而家身後呢個位置咧係咩咧？嗱，呢條咧就係叫做懲戒西嘅一條涌啊。咁咧呢個閘口啊，水閘咧一打開之後咧，平時咧係唔開嘅。如果我哋要爬龍舟咧，就冚聲由呢度出去㗎啦。OK 嗱，呢度出去外邊咧就已經係珠江口啦，跟住對面咧嗰棟好高嗰棟啊，唯一棟高樓係咩咧？係香格里拉酒店嚇，係喺琶洲嘅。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行一行啦。咁介紹完周邊情況，講講今日時間4點20分啊。外邊成31度陰公，馬上咧廣州就要嚟迎來佢嘅盛夏啦，即係最熱嘅時候啊！咁我哋盡可能咧喺而家仲未係好熱嘅時間咧，多啲出嚟多啲帶大家睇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嗱，咁其實呢邊咧你話佢好城中村咧，就即係講唔上啊嚇！但係咧，你話佢好市區咧，又都講唔上啊！大家可以睇下呢啲咧，算係比較靚㗎啦啲屋。咁隔離呢種咧，一睇就知啦。呢啲咧就真係城中村嘅自建樓啊！咁據我了解咧，懲戒咧目前嚟講應該咧，佢有一部分係已經徵咗，但係咧徵嘅係另一邊啊！我哋可能係會喺下一期帶大家去睇一睇啊！咁徵嗰塊咧，其實係更靠近員村嘅地塊嘅。咁可能咧，我哋啲觀眾咧對廣州呢個城中村咧，或許係有啲陌生，但係咧其實唔緊要嘅，因為咧廣州咧，你唔講城中村唔睇城中村咧，你係冇辦法知道廣州嘅總體嘅情況同埋總體嘅發展啊！
而且咧，好似我哋之前講啦，作為我哋嘅視頻記錄者啊，好多時候咧，如果呢啲影像我哋唔影低佢咧，以後啊冇機會再睇㗎啦。可能以後廣州咧金融城發展得好啊，呢個地塊可能都會被徵用嘅。而家唔徵唔代表以後唔徵啊！我哋可以嚟睇下喺廣州本地土豪嘅生活啊！呢啲哇幾勁，呢棟屋都幾有特色啊！你咪話屋檐上面仲有兩頭醒獅添，哇！呢啲係典型嘅城中村自建房啦。稍微咧呢邊會比我哋之前去睇嘅城中村咧要我覺得嚇會靚啲嚇。咁啊，光猛好多，開揚好多。呢度咧，大家冇搞錯啊！呢度並唔係山卡拉嚟㗎，呢度咧係廣州嘅天河區。嗱，門口呢度咧有個祠堂啊，祠堂門口咧又有個祠堂啊。呢個叫李氏宗祠，好多鄉紳喺度吹水啊！好啦，我哋睇下個地圖點行先。地圖話咧，紅磚廠啊，我哋嘅右手邊，呢度有房東直租，哇，價錢好平啊！我哋先望一望祠堂先。呢度係祠堂，係嘛？呢度係祠堂，哈哈。好啦，嗱，城中村咧裏邊咧就肯定係錯綜複雜㗎啦，好多巷嘅。所以咧，行到入嚟咧，就一定要睇地圖。睇地圖咧，就真係扮到不知所謂。嗱，睇下個路牌先啦。呢個叫程界西東馬路。嗱，按道理咧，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啊，其實咧就係紅磚廠啦。係啦，睇地圖咧都係咁講嘅，但係咧唔好意思啊，全部唔俾入。可以遠遠咁睇到。睇嚟咧，我都係要兜翻去出面。見到條煙囪嘛？哇，生晒草陰公。呢度咧以前應該係一個入口嚟嘅，但係咧而家入唔到去。
唔緊要，我哋兜一兜先，睇下可唔可以兜翻出去先。呢度而家咧做咗廢品回收場啊！睇起身呢度出唔到去喎。嗱，呢度仲有啲紅磚廠嘅痕跡啊！好啦，前面呢度我唔確定出唔出到去，我就唔行入去住啦，問下路先。好啦，我又行翻出嚟啦。經過咗一番諮詢之後呢，咁啊村裏邊嘅人呢就話嚇，裏邊呢其實係過唔到去噶啦，因為呢嗰棟圍欄啊，嗰棟圍牆啱先見到圍牆擋住咗，再加埋呢啱先我哋睇到嗰個有個好似貨櫃咁嘅位置呢，都係入唔到去噶啦，因為你嗰啲門啊什麼的已經全部封起晒，所以呢唯一一條路係咩呢？行翻出去。由臨江大道出去之後呢，喺元村四橫路嗰度再轉過去啊！咁啊，我哋又嘗試一下行過去啦。咁我哋又輕輕咁樣望咗一眼呢一個叫做懲戒西啊，呢條城中村。跟住呢，我哋而家行翻出去外邊，嘗試一下由呢一個元村嘅四橫路啊過去。我估計呢，只能夠稍微目睹佢嘅風采嘅啫，入去呢，估計應該入唔到去㗎，因為呢嗰個地塊啊。成塊咧都已經係屬於呢一個荒廢嘅狀態。嗱，我哋離遠咧係見到有條煙通嘅，就係嗰度啦。咁其實呢，嗱，俾大家睇下，其實呢，我哋同呢一個紅磚廠呢，實際上呢，一牆之隔大呢，我哋可能要兜大概20分鐘嘅路呢，先過得到去。冇計啊，因為呢，中間呢係封閉路段，所以呢，邊個都過唔到去。咁啊，沿途咧帶大家望一望啦，睇一睇啦。前面咧有條橋啊，叫琶洲大橋。咁啊，呢邊係咩咧？呢邊咧係天河區少年宮喎。對面呢條咧叫琶洲大橋啊，過琶洲嘅。嗱，咁呢個所謂嘅少年宮咧，應該仲有排啊！雖然咧外面整好晒㗎啦，我估計裏邊咧仲有排裝先裝完啦。
對面就係琶洲啊。嗱，呢度長長一條路，應該咧就最好係踩單車嘅。嗱，咁我哋喺前面呢度轉落去啊。好啦，非常之可惜啊！一入去咧就俾人叫住咗我啦。佢話咧而家裏邊咧係封閉式管理啊，變咗一間學校。咁但係其實咧我見到有車入去啊，只不過咧佢又唔俾人入啊，所以咧冇辦法理解得到呢件事。咁但係冇辦法啦，而家佢咁嘅情況咧，佢係封閉管理，咁我哋就只能夠喺外邊啊遠遠咁睇下啦。真係本嚟咧想輸入去都嚟唔切啦。好啦，咁咧嗱，咁我哋本來咧想入去睇呢一個叫做罐頭廠啊，即係紅磚廠啦，睇唔成啦，咁點算咧？帶大家咧過去對面啊，過對面睇睇江，睇睇大橋，就係呢個位置啊。其實咧，紅磚廠就喺後邊啊，近在咫尺。可能咧，我哋啱先睇到咧，仲多啲嚇喺懲戒西裏邊。但係咧，冇辦法啦，真係唔俾我入。我想帶大家入去睇都冇辦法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去馬路嘅對面啦，睇睇臨江大道沿岸嘅景色啦。嗱，咁啊過咗嚟馬路對面嚇，我哋欣賞下江景啦。啱先咧，佢話呢個位置咧而家變成咗咩名啊？叫咩？愛沙外籍人員學校啊！咁佢真係正正咧就喺紅磚廠嘅裏邊啊！大家睇下。咁啊，但係咧佢完全嘅封閉式管理咧，咁啊導致我哋真係冇辦法入去啦。咁啊，一代嘅昔日嘅網紅磚廠咧，就正式落幕啦。好，咁我哋唔睇紅磚廠，我哋就睇琶洲。嗱，過嚟睇下，哇！嗱，呢條係咩咧？呢條咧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嘅琶洲大橋啊！嗱，對面咧有一棟樓，好似我哋嗰啲膠凳咁樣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個我哋叫省凳啊，省凳樓，犀利！咁啊，對面咧全部都係琶洲會展附近嘅一啲寫字樓啦。遙遙望去咧，仲見到一個塔啊嚇！嗰個係咩塔咧？睇下先。嗱，嗰個塔咧，如果冇睇錯咧，應該就係叫琶洲塔啊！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到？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嗱，就係呢個。呢一個啊，畫面中央呢個應該係琶洲塔啊！以前咧都係一個燈塔嚟嘅。好啦，好可惜啊，睇唔到紅磚廠。咁啊，睇下江景啦，我哋。咁對面咧
就係琶洲嘅會展啊嚇，同埋咧有一個叫琶洲港啊。嗱，琶洲港咧好得意啊！琶洲港咧，佢其實咧係一個進出口嘅，即係出入境嘅港口嚟嘅。如果係我哋香港嘅觀眾咧，就會知道啦。我哋可以咧買船飛啊嚇，買船飛咧就直接由香港咧坐船啦嚟到琶洲港上岸啦。咁我哋咧亦都可以啊，通過呢一個琶洲港咧，坐飛機啊，即係去到香港國際機場坐飛機，咁咧可以喺呢度咧辦理 check in 嘅手續。佢會有船咧直接去到香港機場嘅。不過啊，現階段咧有個問題就係咧，佢得2班船，所以咧時間唔係咁好就嘅。因此咧，大家去香港出境咧都唔會用呢一個方法啊，因為班次太少啦。除非咁啱得咁巧咧，可以就得到。如果各樣嘢都就得到咧，咁係好方便嘅，因為咧你上船嗰一刻咧，咁你嘅行李咧就已經係辦好咗呢一個叫做辦好咗呢一個託運㗎啦。咁你飛機 check in 嘅手續已經做好咗㗎啦。好，哇！嗱，咁江邊咧，其實都仲係好靚嘅。而且咧比較涼爽啊！我諗咧大家應該咧冇咩機會咧會特登嚟呢度啊，因為咧呢度係前唔到村後唔到店，係嘛？過嚟做咩咧？但係咧通過我哋嘅視頻咧，咁你就可以足不出戶啊嚟到呢一啲咧廣州比較小眾嘅地方。所以咧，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一定要點個訂閱啦。跟住我哋每日都會出嚟去影廣州唔同嘅地方噶嘛。咁咧，你就可以跟住我哋鏡頭啊，足不出戶咧，去遊覽廣州嘅各個地方嘅景色啦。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我啊，點個訂閱嚇，多謝大家。哇！呢度其實都幾大風㗎。我睇翻以前啲歷史資料咧，呢邊咧以前咧綠茫茫一片嘅，即係咧乜都冇啊！除咗可能罐頭廠啦，就係一直喺度啦。咁除此之外，呢邊咧基本上以前咧就全部都係樹啊、田啊咁樣嘅嚇。咁但係咧經過咗咁多個10年之後嘅發展咧，珠江新城崛起咗之後咧，呢邊咧就變成咗非常之景色優美嘅地方啦嚇，亦都係咧我哋目前嚟講廣州咧發展嘅重心啊。仲有捕撈船喺度做咩？唔係捉魚啊！呢個船咧喺度撈垃圾㗎，呢2條船都係啊，負責咧喺江面巡邏撈垃圾。嗱，我哋嘅畫面咧正中央呢個位置對上啊，大家睇到嘛？呢度咧就係琶洲港啦嚇，後邊咧有一棟叫做口岸啊，琶洲港口
口岸啊，就喺呢度啦。坐船同埋呢一個進出口唔好意思啊，係進出境啊，都係喺呢度。成日講進出口口誤啊。咁隔離呢，其實就係交易會啦。自從交易會呢搬咗過嚟依邊之後呢，我哋見到琶洲呢起咗好多高樓啊，全部都係酒店寫字樓嚟嘅。我哋而家面前嘅呢個位置啊，見到嗰啲連住一片矮矮嘅呢，全部都係交易會嘅會場嚟㗎啦。此時呢，我哋再回頭望一望琶洲橋。一覽無遺啦！嗱，我手指指住呢個方向呢，就係琶洲會展啊，交易會嘅會場啊，呢一塊全部都係。嗱，咁啊翻返嚟呢個位置啦。呢度呢，就係我啱先所講嘅水閘啊，就係呢懲戒村啊，佢哋爬龍舟啊，出江嘅江口啊，就係咁樣噶啦。嗱，佢哋穿條旗啊，犀利啊！嗱，好啦，咁咧今日啊，睇一睇時間咧，其實咧就都差唔多啦。有啲遺憾啊，冇辦法咧帶大家入去睇到紅磚廠。咁但係咧都冇辦法啦，我哋要遵守紀律啊！咁咧就帶大家睇其他美景啦。嗱，嚟呢度睇一睇我哋琶洲啦其實咧，如果你親臨現場睇，你會感覺到咧非常非常震撼啊！因為對面咧一整片，哇，全部都係新起嘅。有啲似企喺即係喺上海啊，企喺黃浦江嘅對面咧睇浦東咁樣感覺。雖然咧冇咁多高樓，但係咧都係好震撼啊！全部都係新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咧視頻咧暫時睇咁多先啦。咁下期咧更加精彩嘅咧係我會帶大家咧去睇一睇即將拆遷完成仍在拆遷之中嘅呢一個員村啊！咁咧，如果大家仲未訂閱咧，點個訂閱啊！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頻道。咁咧，我哋每日都會更新帶大家睇廣州唔同嘅地方。足不出戶就可以遊廣州啦。咁亦都可以睇到廣州新面貌啊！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先睇咗咁多，下期見啦，拜拜。